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我想同大家介紹幾樣家居嘅好用物品，因為事緣咧，我有兩個朋友咧最近搬咗新屋啊，恭喜晒你哋啊！我想趁呢個機會咧介紹下我覺得好用嘅5樣家居物品，希望可以幫到手做參考啦。第5樣咧就係淨係女仔嘅啫，其實係女性用嘅，但係咧大家都可能有老婆、另一半或者姊妹咁樣啦，睇下會唔會幫到你哋啦，或者你哋都已經知道噶啦。好，我而家開始啦，Let's go。首先第一樣出場嘅咧就係呢個啦，無印嘅水漬除垢紙啊，呢個咧就喺香港無印有得賣嘅，大約好似30蚊左右，唔係好記得。但係咧其實佢一卷有好多張嘅，每次咧你用嘅時候咧，其實就搣一張出嚟咯，用完即棄。呢個咧係木村大神喺啲日本嘅節目嗰度佢有介紹嘅。哇！呢個真係好好用啊，咁樣搣出嚟就得㗎啦。可以示範下除漬嘅效果俾大家睇下。好，咁我而家去示範一下先，見唔見到有啲水漬？好，咁咧佢有少少水咧，我就將張紙整濕啦，跟住咧你就喺度摩擦，都要用多少力摩擦。睇下，好正㗎呢個，佢啲水垢就去咗呢張紙啦。咁啊，梗係唔係話你成日要 keep 啦，但係可能有啲人係真係好鍾意好光潔嘅，就可以用多啲啦。但係你大掃除啊，或者真係咁啱有啲客人嚟你屋企嘅時候，呢個係好好用㗎。咁我順便試下啲發黃嘅瓷磚先。其實佢係 suppose 一啲係真係金屬表面啦，打濕佢先。發黃嘅瓷磚得唔得呢？係得㗎，發黃嘅瓷磚都可以嘅。我覺得比起用刷嚟刷係再白淨啲啦。之後張紙用完呢，一次就可以掉咯，好方便。好，返嚟啦，我而家去第2樣介紹嘅物件啦。第2樣想介紹嘅家居物件就係呢一個 3COINS 買嘅污衣籃啦。佢買嘅時候係咁樣扁平嘅狀態，仲附有2個勾嘅，咁就俾你勾喺個牆身嗰度啦，跟住就掛啲污糟衫。當你未掛衫嘅時候，其實佢係超慳位咯。掛咗嘅時候咧，佢都係咁樣，係啦，上面闊下邊窄咁樣啦。我覺得係好慳位，同埋都幾時尚咯呢個設計。就算你擺出一個當眼少少嘅地方，都係唔會話太過核突咁樣。不過啲污糟衫其實都係幾臭嘅，所以我係盡快處理污糟衫啦。好，睇下呢個污衣籃喺我櫃桶入邊嘅狀態啦。嗱，佢咁樣啦，上闊下窄嘅，咁下邊咧就可以再繼續擺其他嘢。當佢係吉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就係可以咁樣接埋咗咯，會好慳位嘅。另外咧，佢附送嗰個勾咧，其實唔係太好嘅。佢附送嗰個勾咧係會，你可以咁樣勾起啊，明唔明我講乜？我自己換咗第2隻勾咧，就佢唔會喐咯，攞嗰陣易攞啲。不過因為其實都潮濕啦，所以都無可避免生鏽噶啦。咁呢個都係小問題啫，可能要換嗰個勾。第3樣想介紹嘅物件就係呢個宜家家私買嘅掛鈎啊，佢好似唔知10蚊定8蚊，超平啊！咁樣一件有3個嘅，襯落浴室嘅瓷磚就啱啱好啦。佢係有膠貼咁樣，我係買咗2個嘅，用喺唔同嘅地方啦，真係好好用啦，同埋好美觀啦，好整齊啊！講開宜家家私，順帶一提，唔好買呢一個嘅海綿啊！呢一個海綿我貪平買咗嚟試，仲買咗2 pack，但係超級唔好用㗎，超級唔好用。如果你哋想試下嘅話，可以揾我啊，防雷啊，幫大家防雷，唔好買呢個，幾蚊都蝕啊！
第4樣介紹嘅嘢咧，就係其實係一個好似玩物咁嘅嘢嚟嘅。呢個咧就係一啲浴室嘅香珠喎。咁佢搞笑在咩咧？你而家見佢咧好多珠珠。我係喺大陸嘅一個賣精品店度買嘅，都係10零蚊嘅啫。佢最搞笑嘅地方係咧，有一次我見到佢都乾晒啦，即係佢慢慢會啲香味散啊，然之後啲香珠變咗好細粒，好似我以前小學玩嗰啲香珠好細粒嗰啲香珠啦。但係隔咗一排咧，我又見佢漲卜翻喎，全部喺齊度喎，好似新嘢咁樣。然之後我就問我老公咩事啦，點解會咁啦？佢話佢原來入咗啲水落去咯，入咗啲水落去，佢就直接變翻做新嘅一樣彈翻起晒，好搞笑。同埋佢啲香味都依然有喎，最搞笑係，即係呢一個其實買一個可以用超耐咯，不斷循環再用都得咯。如果你喺家品鋪見到呢啲香珠，可以買嚟試下，都幾香 ，OK 嘅。但係你唔好 expect 佢會香到成個廁所都香晒咯，其實就係你擺嗰個位置嘅附近有少少香咁樣咯。不過幾搞笑嘅呢個，我覺得10零蚊咁樣。好，最後一個要介紹咧，我覺得係超好嘅，男仔女仔都可以聽嘅，就係噔噔噔噔，呢個係喺 Daiso 買嘅女性用品清潔液啊，真係我嘅恩物嚟嘅。點解咁講？因為我喺青春年代嘅時候，就即係有 period 嘅時候咧，係好澎湃，好容易整污糟啲底底啊、床單咁樣嘅。當時呢支嘢都未喺香港有得賣嘅，但係而家終於都有啦。咁都買咗好幾年啦，真係我嘅恩物咯。因為啲床單啊、內褲啊嗰啲，如果染咗啲血跡嘅話，係好快會洗得甩嘅。係你倒咗落去之後，就等待大約5分鐘咁樣啦。然之後就幾乎揾清水一過就會即刻過走嗰個血跡咯，所以我不斷回購再回購，仲要12蚊啫喎！呢支嘢真係好推介大家買，呢個真係堅嘢好嘢，男人女人都要知道呢一個咯，呢個真係常識嚟嘅。之前有啲朋友佢話啊，我個工人姐姐啲血跡搞到成床都係啊咁樣，其實我都理解佢哋嘅，因為我自己本人就係一個即係以前嗰啲。夜晚嗰個安睡褲未出現嘅時候，真係會向後流到落去，咁而流到落去，揾清水又洗唔甩，揾番梘又洗唔甩，可以點呢？我都會明白嗰種苦惱咯，所以呢一個超正啊，超正！唔知你哋知道有呢個嘢未呢？你哋有冇呢個需要？真係去入手一啲啦，聽我講。好，咁樣好快速咁分享咗呢5樣嘢，希望你哋都中意啦。我而家摸索緊可以拍啲咩 topic， 其實都係無聊聊嘅。希望你哋中意我嘅陪伴啦。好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